掉咗行路出門，而家早上8點零9點，9點幾啦，太陽已經好晒啦，已經20幾度，每日都冇乜落雨㗎，開始行啦，拜拜。我哋今日行去湖邊啦。跟住咧就慢慢行到嚟呢個 intersection， 大概100-200米度啦，有間幼稚園。幼稚園咧之後咧就會行過對面，就係湖邊啦。我咁啊行到幼稚園呢度咧，就已經覺得有少少攰啦，下半身個頭有啲緊緊地啦。平時都唔會行1個鐘之後先會，想挨下停下咁樣。但係咧呢度行到係冇凳坐嘅，所以只能夠企喺度喐下。下半身已經開始覺得有少少攰。呢度都會有啲車嘅，咁所以我哋等過馬路。行呢度湖邊咧，呢邊咧就唔咁曬啦，嗰邊曬啲。咁我當然行啲陰啲嘅地方，呢嗰啲屋苑式嘅湖邊，私人湖嚟嘅。行過去啦。冇乜車，所以就行呢度。其實話湖邊咧，其實又唔係真係湖邊嘅，只能夠見到兩個一啲咁嘅湖仔嘅位嘅啫，又唔會一停乜滯，好少嘅啫，係咁短嘅啫。咁我行到第一個位啦。已經有少少喘氣開始，其實唔好遠嘅啫。人哋自己屋後花園咁樣。然就咁嗰邊就凹凸啲啦，嗰條路再對面嗰度有條小橋都行得嘅，呢度好啲啦。係咁嘅啫。跟住就繼續行，目標今日就行到第2個湖邊就返轉頭啦，真係有啲攰同喘氣。其實沿住呢度一個圈嘅湖邊咧，可以行1個鐘嘅，慢慢行嘅速度，而家咁嘅速度就1個鐘多少少啦。跑步就快啲嘅，蛋糕咧頭先咧就跑去另一邊反方向，睇下搣唔搣到我嘅，多數係咁樣嘅。唔同機啫，就唔同，都係同一個屋苑，但係唔同機入去咁樣，入唔到嘅我哋。又有啦，我個肚突咗出嚟。我今日行得實在太慢啦，行到第一個湖邊就已經見到蛋糕跑返嚟啦。咩個咁快嘅係？呢度係Sacramento比較南邊嘅小區，我覺得呢區咧都係好啲嘅，比其他區。同埋一唔係就北邊叫做 Roseville 嗰邊就會好少少嘅。啲屋啊，嚟睇，行行嘅。喺度呢啲屋咧，見到佢好似3車庫好大間咁樣，但係咧比加拿大嚟講咧係平好多咁樣。即係呢間屋咁大間咧，我哋咧換屋嘅話換呢度咧，仲有找添啊！郵差叔叔，美國嘅郵差叔叔，拜拜。每間屋嘅花園咧都有自己嘅特色嘅，呢個前門啊。
後面又唔知啦，當然有唔同特色啦。但係前門咧都係唔同嘅，有啲有花好多，同埋有啲有水果嘅，多到咧簡直係種水果會派俾人嘅，會擺喺門口。但係咧好多花花草草咧，你又唔整高嗰啲樹咧可以遮陰嗰啲路。喺加拿大啲路咧，有啲樹咧係可以遮陰。將會行到第二個湖邊啦。呢個湖邊又個湖就大啲啦，嗰度有個嗰啲 office 咁樣啦。嗰度隻狗仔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屋苑式嘅，你睇下啲花花草草、啲剷草剷得咁靚，咁當然要俾管理費啦。但係佢嘅管理費咧總比加拿大平啊。阿姨嗰度咧就係呢個屋苑旗下嘅都係，但係佢冇機車，就喺對面街咯。佢嘅管理費只係先得個幾廿蚊嘅啫，同加拿大相比咧真係哇，差個零係咪啊？呢度咧可以入去坐一坐嘅，其實，但係咧要攞鎖匙好麻煩，咁我哋就去前面企一下就算啦，再行翻轉頭，可以喺度有架船啦，就擺喺度。其實個湖好細嘅啫，唔知點解有架船，細細地咪撐俾小朋友玩就 OK 嘅，大人嘅話就我覺得有啲污糟，有啲青苔綠色。同埋好多雀嘅，好多烏鴉，又唔俾游水喎，游水都話好。嗰邊有另一個 golf club 嘅，行過去嗰度，但係行過一次好鬼遠，兜成個鐘返去就唔兜啦，都係啲鴨仔。今日好熱啊，行到呢度冇風啊。行到前面嗰個喺個手柄嗰度唞一下。跟住行翻轉頭，好多雀嘅呢度，冇得餵鴨，冇得游水，冇得咩，睇下啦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個位置停咗下，跟住我哋行翻去啦。有少少涼風嘅，都未到企喺度出汗。順帶可以順帶一提，你睇呢度周圍都係花花草草啦，幾多花。大肚之後呢，就冇咗啲花粉敏感啦，都係一件好事嘅。希望之後都冇啦。呢個西湖行返過嚟啦，等我行到喘氣啊！喘氣嘅嘛，反光好似要點啊？左手拎唔到，左手拎唔到電話，有啲痛，都係咁樣啦。我哋嘅蛋叔行返嚟啦，返去排便，排完便返嚟啦，暢通嘛。我回程9點53分，而家行到返嚟幾多點啊？
回程行到翻嚟10:23，都要比較啲串嚟。再見。